好啦，Angel，你依家喺邊度啊？而家係 Party Day Mega。係啦，呢度叫 Party Day Mega。咁我哋就媽咪扮入場，我哋就喺呢一度睇睇究竟個環境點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單人票，全天候不限時。咦？今日有全天候不限時喎，係咪㗎？親子套票398，但係如果你下邊嘅話，親子就328，無限時進出。得一層咋2層啦。？2層，邊度寫到第2層？嚇、你望到㗎？呢度5樓咯，呢度6樓咯。5樓，我唔怪之呢個睇到得咁少嘢玩上。咦，佢個收費同埋網上面講嘅有啲唔同咗啦，可能因為嗰陣時新開張啊，分咗2段時段啊，分嘅時段。依家咧呢度就變咗有限時同冇限時。呢個328唔限時就398，爭70蚊就唔限時啦。係啦。爭70蚊可以玩多過4個鐘啦。咁你想點啊，Angel？ 70蚊可以唔限時玩喎，加70蚊。係咯，咁我又可以自由進出。可能一陣間肚餓出嚟食完嘢又翻返再玩去係啊，係啊，佢今晚翻去收拾噶嘛呢度。係啊，係咪？好唔好 ？OK。好，咁我預備過嚟嘟卡啦，好唔好啊？入到嚟玩咧，應該都會好散嘅啦啲片段，因為咧 Angel 係會好心急咁樣周圍走嘅。呢度咧有個蛋叫嘅蛋糖區。可以上樓上啊！呢個位。哦，條滑梯就喺呢度，咦？隔離咗一條嘅。哦，睇睇先，你想唔想上多條啊？好啊，上啦。唔係呢邊。等你啦，我睇下先。哦，呢邊就係玩繩網。但係要幾多啊？ 140。哦，140 cm 以下唔玩得，85 kg 以上唔玩得。我唔玩得。晴晴就玩得啦，爹哋玩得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好咧，開手。我落樓下度揾你好唔好？頭先嗰個口位喎。係咪啊？咁你依家扮落去先。唔係喎，依一條最高。你太早落咗嚟啦。唔係呢條最高。呢條係長啲㗎。係，去到地下嗰條。使唔使俾個機你啊？要啊。掛心口定係好啦？咁我落先定你落先啊？我落去先。哥哥，你拎啊？係啊。佢哋有個好好玩嘅嘢，我都會玩。我哋而家落上滑梯咯。哇，好快啊！落到嚟啦，等我去。爹哋開落嚟啦！我快嚟咗啦！我要再玩。我喺呢度等你啊。Later. 終
喂，喺呢度啊？呢度玩竹都唔錯喎，幾好幾闊落嘅。如果啲家長入嚟咧，其實係可以好輕鬆就上到嚟上面揾小朋友噶啦。你會喺依區度玩一陣係咪？你唔會上6樓住？咁你喺依區玩一陣先啦。One eternity later。好，上到嚟6樓啦，我哋見到有一個應該 DIY 嘅手工區啊。咁啊，呢度都有 locker， 有汽水機。見到之前人哋玩嘅蛙艇機。有高爾夫球打，蛙艇機原來都有好幾部喎。我有一掉飛鏢啊 ，Angel。咦，保齡球喎，原來有一打保齡球喎，小朋友玩唔玩得㗎？睇下先，我有冇話過小朋友玩唔玩得㗎？我見到有小朋友拎恐龍啊！我哋可以打返場比賽啦 ，Angel。好，第一球。呢度玩保齡球，小朋友可以玩，因為有恐龍、碌波滑梯。哦，應該都落坑㗎啦，拜拜。我試喺你度。係咪試下？唔係喎，有啲機會喎。睇個成績係5支啊 ，Angel 你成功啦！幾多球啊？15 minutes later。哦，你睇人打遊戲機啊？你屋企冇咩 Overcooked？ 呢啲係遊戲機啊！喂，呢邊冇得坐嘅喎，呢度啲遊戲機。咁遠啊！啊，我知啦，因為頭先我見到人玩啊，呢邊咧係應該係玩嗰啲體感多少少，都有好大嘅空間啊。嗰邊嗰啲係坐喺度玩。哦，呢邊玩踩單車喎。我見有小朋友嗰邊玩 VR 射擊啊，仲細過 Angel 啊。喂，幾好喎呢個！嗱，呢一個係射槍嗰個嚟嘅 VR， 之前嗰個喺國貿都有玩過啦。咁佢類似佢嗰個玩法就咁樣玩添咯。Angel 裏邊籃球啊，籃球啊！
有足球啊，Angel。馬先入到㗎。拉。咁啊，weekday 落嚟呢啲地方玩咧，就真係冇乜人同你爭場嘅。咁啊，你出去玩幾耐都得嘅。如果你假日落嚟咧，都應該排隊排好耐。你扭 pat pat 喺度。你睇下攀石有冇話幾多歲或者嗰個？佢夠高啊！你玩唔玩啊？你可以爬呢度幾級仔咯。你玩唔玩啊？我哋唔玩住，好。好啊，你問下佢點玩呢個？企中間。喜歡哪個踩哪個，要玩哪個就踩哪個。好，這個是左右移動身體前面的擋板去接球，左右移動擋板接球。對。呢個係咪好好玩啊？呢個預備啦，呢度未夠啊，未倒數，未倒數。3、2、1，去。前面啦，前面。呢邊。你攰啊？我外賣鑑賞家。One eternity later. 沉喺度揸車嘅體驗係咪啊？呢個咧有啲似上次喺國貿站玩嗰個，但係咧就國貿站嗰個會睇到你揸緊嗰架車究竟係咩樣啊！我都見到有灰色嘅嗰架車，即係靠啲玻璃反射啦嚇。咁啊〜好容易反車嘅，要揾啲人鉗車。呢度咧就好似冇呢件事發生嘅，同埋佢速度都真係好慢。哇！時速幾多啊？仲慢過學緊車考牌嗰陣喎。係啦，落車啦！落車啦！落車啦！但係你見到佢哋見到我哋嘅。
落緊去啊，落緊去啊！媽咪架車喺邊就唔知啦。你褪後咗架車先啦。我見到媽咪啊！Angel 架車係咪翻咗嚟啊？係啊 ，Angel 架車佢啱啱過咗起點啊，喺面前啊 ，Angel。唔係啊，佢架車喺依度啊。我打高爾夫都得。啊！你打咗啦？咦，媽咪打咗出去喎，你都打到出去喎。好，小朋友掉標方式原來係咁樣掉嘅。喂，唔夠你玩喎咁樣。我哋喺呢一度玩到夜晚黑啊！夜晚黑個中間呢一個城網區，哇，個燈飾好靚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夜晚黑咧個場係可以咁樣噶，原來。頭先日頭見到呢啲星星咧係未着燈噶，夜晚黑嘅場就會着燈啊，係咪啊？我諗都係跳到咁上下，我哋要食飯啦，因為依家都好夜啦。好啦，又係訪問嘅時候啦。好 ，Angel， 呢度係 Party Day Mega， 我哋玩到差唔多都食晚飯啦。有乜嘢嘢係最好玩㗎？最好玩嘅就係嗰個迷宮。迷宮啊！你唔係頭先喺中間嗰個電子嗰個遊戲玩咗好耐嘅咩？都好玩，但係嗰個都係我最中意玩嘅一樣。即係兩個都係最中意玩嘅，係咪啊？嗯，有冇啲嘢冇得玩，今日唔開心啊？有。邊啲啊？城網，因為佢唔夠，你唔夠高玩。仲有冇啊？冇啦。咁啊，呢個場呢，有啲設施啊，真係1.4米樓下去唔俾你玩。咁但係小朋友都好足夠玩㗎啦。DVR 呢都係運動多，唔係好似上次個場咁樣搞到你頭都暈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食嘢咯。好，真係俾你。咦，我做乜影住呢兩嚿嘢唔出聲呢？係啊，我哋要食晚飯啦。食完之後，我哋都要休息。今日行程到呢一度。咁啊，依一個大悅城咧，其實都真係好多餐廳啊嚇。咁啊，我哋都揀唔落食邊間，但係求其啦。總之有一間食個晚餐，咁啊跟住返酒店休息一晚，聽日再去玩啦。好啦，今日就真係到依度啦 ，Angel， 望住呢邊，講乜嘢？拜拜。可以嘅，俾啲鼓勵我啊 ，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哇，講真，咁樣行法都有啲驚喎。哦，佢呢條帶係咁樣嘅 ，OK。咁我攞多少少安全感先。佢呢度 Angel 唔俾玩就真係爭咗啲啦。哦，佢呢一關都總算係輕鬆嘅。你望到嗰個高位其實都係有啲驚嘅，但係你當佢係下邊有安全啦。咁啊，呢度亦都啲嘢，你當佢俾佢扶下啦。咁其實扶下啲嘢都到㗎啦。嗰個其實係拉繩過去喎。
呢嚿嘢搖唔搖？哇，有啲搖喎呢嚿。呢嚿有啲搖喎。哇，個冷氣好大喎呢度。喂，講真，上面都有啲驚險。我都唔係話一下子好勇就飛過去，小朋友就得，始終重啊，我個人。有冇傾咗喺中間點燒豬啊？唔會。整體呢嚿嘢 OK 嘅，刺激度 OK 嘅，係咯。